Hello，大家好啊！今日我哋咧就嚟到置樂花園附近嘅一個新式洋房嘅。咁佢大廈 lobby 入嚟大廈嗰度咧係唔需要行樓梯啦，係平台，咁就直接到 lift 口噶啦。咁所以就直接 lift 就上到嚟呢個高層單位嘅。咁我哋今日參觀呢個咧就係一個本身係一個兩房單位，咁佢就之前嗰手業主啦就打通咗，咁所以而家咧就做咗間嘅好大嘅平台房嘅。咁我哋首先嚟到呢邊啦，我嘅左手邊就係一個少少嘅客廳位置啦，咁個地櫃，咁電視機架，咁跟住再過少少啦，有一個嘅唔係黑廁有窗嘅廁所，咁入邊都已經有埋浴室寶啦、洗衣機啦、企光啦，甚至乎係坐廁一應俱齊㗎啦。咁同埋大家都留意到啦，佢洗衣機係非常之新，同埋佢屋入邊咧大部分嘅蘇底電掣呢啲咧都已經係全部換過晒啲新電掣㗎啦。咁我哋再過嚟少少，呢度咧就有一張嘅類似梳化嘅地櫃仔啦。咁我哋做儲物，再加埋可以做一張嘅佔咗坐墊之後就當一張梳化。咁再入嚟呢邊啦，就係原本有兩間房嘅位置打通咗，變咗一個非常之巨型嘅地台床嘅。咁原先上一手啦，應該就係呢邊瞓覺，兩邊對流窗，跟住再加埋呢邊有一個嘅工作台喺度嘅。不過當然啦，呢啲應該已經係超過10幾年嘅裝修㗎啦。咁如果真係大家想有興趣換咗佢咧，個空間感拆晒之後咧，應該都非常之大嘅。而我哋呢邊嘅窗外邊望咧，大家都見到啦，係無遮無擋嘅，三邊位置都係無遮無擋，咁所以空氣流通咧係非常之好嘅。同埋就係佢呢啲嘅層架入邊咧，都有啲電掣預留咗俾大家㗎。咁所以如果你話想慳片啲嘅，入到嚟嘅，基本上執抹就已經係可以住得啦。好，今日我哋介紹就到呢度啦。Thank you。好，咁講埋呢個天台啦。呢個天台咧就因為個單位 size 細啲啦，你可以望翻入去咧，其實都係得大概200零尺啦。咁但係個地下咧就狀態就普通少少，但係咧其實用翻一少少戶外木咧鋪佢咧就可以靚翻。做少少裝飾，你一樣可以愛嚟燒嘢食啊，愛嚟做儲物空間啊，其實都唔錯嘅。咁但係可能有啲人未必中意呢啲咁嘅尖刺啦，可能要自己揾人裝飾下佢啦，使少少錢，咁都係一個好唔錯嘅城市後花園嚟嘅。